咁沉迷賭博啦，政府都一定係同我哋市民同埋議員一樣，一定係強烈地反對。但我哋都真係要面對現實咧，籃球嘅非法賭博咧，的確係存在。咁所以咧，我自己嘅支持咧，係要面對現實咧，係有返一個規管嘅制度，同埋咧最重要咧，大家都講明啦，就係明確去禁止咧未成年人去投注。咁所以咧，雖然我見到咧，即係當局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希望可以輔導啊、治療中心啊。反而我係想問之前，咁但係呢個工作又唔係淨係民青局負責嘅喎。咁所以咧就希望可能局長翻到去即係同其他嘅部門去溝通啦。第一樣咧就係馬會啦。因為咧，其實而家咧已經係好興咧，網上啊、手機咧就已經係可以投注到嘅。好多時咧都會用一個咧，即係個投注系統就會設一個年齡嘅限制，就問你夠唔夠18歲啊咁樣。其實就撳咗個剔就已經 OK 嘅啦。其實佢係咪真係夠18歲咧？呢一樣咧就無從核實嘅。咁所以我就建議咧，其實係咪可以考慮下，而家我哋已經有好多手機，我哋都用一個生物嘅認證嘅，即係譬如指模啊，同埋人面識別啊，其實可以做一次嘅登記，即係佢夠18歲做一次嘅登記嘅話咧，我可以防止到其他嗰啲嘅18歲以下咧，可能用咗哥哥啊、家姐啊或者父母嘅手機咧去投注，咁或者自己冒認18歲，其實呢一個可唔可以同馬會再傾傾？可唔可以俾我？因為唔淨止係籃球，譬如足球啊、馬都係可以嚴格地咧有一個方法去防範到呢個身份驗證嘅缺口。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揾一啲高危嘅家庭。咩叫高危家庭咧？其實之前喺衛生事務委員會都提過，其實我哋每年咧都有一個咧學生健康服務中心，係幫嗰啲嘅小朋友咧係做身體檢查。去到中學都有嘅，免費嘅，係政府嘅服務嚟。佢哋都有份問卷嘅，譬如佢哋都會問嗰個家庭狀況，其實係咪可以咧隨住而家嗰個情況可以加返？喂，父母啊，或者有冇屋企人係有賭博嘅習慣？其實如果係咁嘅話咧，其實已經可以及早通知到學校或者係相關嘅部門，已經留意到呢啲家庭裡面有成年人去投注嘅習慣咧，就可以及早針對呢啲嘅青年人咧，做一個預防嗰個沉迷賭博嘅工作。咁就除咗大範圍做之外咧，就可以針對性做。不過呢個可能要同其他嘅部門去協作。咁我就覺得想喺防患未然，喺之前做咗，就唔使佢哋之後沉迷咗先再幫佢哋去戒。我就希望喺呢前面做多啲。唔該。第一個建議咧，我相信陳議員講嘅咧就係馬會嗰個自己個手機應用程式，因為如果係唔係馬會嘅手機應用程式，係其他唔知咩網站啊，就算你剔咗係18歲咧，我都要講咧，都係犯法嘅嚇。即係喺就算剔咗18歲，然後佢喺透過手機嘅非馬會嘅應用程式或者非馬會嘅網站去做呢啲投注活動咧，呢個都係一個咧非法賭博嘅行為嘅，都係犯法嘅。咁如果係馬會嗰個手機應用程式咧，我哋都會將呢個意見咧係講俾馬會聽。事實上，如果能夠喺技術上可以做到嘅咧，的確係可以幫到我哋係對付針對一啲青年人嘅賭博嘅問題啦。咁至於頭先第二個建議係家庭嗰度，我呢個其實咧陳議員講嗰個建議咧，就係正正點解我哋話希望嚟緊頭先我都答咗另外一位陳議員嘅講法啦，就係我哋要檢視平和基金嗰個工作。唔係淨係局限喺我哋而家嘅可能自己去資助一啲項目，亦都希望咧能夠促成咧同唔同界別嘅人啦一齊合作。家庭係一個我哋好重要嘅元素啦嚇，咁所以咧議員嘅建議我哋係會同平和基金咧喺稍後咧睇下點樣可以落實到同埋進行到嘅嚇。多謝主席。